呢個就係關口啦。係咪我哋搭巴士都會經過呢度嘅？係啊，冇錯。但我哋唔使穿過去，咁要喺旁邊就落車啦。好，我哋經過一個大 U-turn 之後，我哋就翻返嚟呢一個珠海口岸。過咗關之後呢，我哋嚟呢一度上翻車就得㗎啦。呢邊就係咩啊？花城區、新城區、新城區。呢邊呢就係拱北、珠海。但係我哋而家要身處大陸㗎啦，因為已經過咗關啦嘛。係啦，我哋身處大陸㗎啦，過唔出嚟啊，仲 block 住。嘉林山隧道啊，係。無論出發定係翻屋企都要經過呢條隧道嘅。嘉林山隧道。作為香港港澳人翻屋企嘅唯一通道。好，我哋第一站呢就嚟入油嘅，睇下呢度嘅油價先。呢度係計 liter 8蚊9毫2人民幣，除翻加幣5，即係幾多？但係佢哋嗰個航傾又平啲。好，我哋離開珠海啦，呢度係一個收費站。我哋係咪已經嚟到中山啊？係啊。啊，咁都好快喎！48個字咯。係咯，都好快喎。我哋今日嘅 lunch 就係嚟呢一間愛群啦。哇，係好經典嘅茶座。好經典啊！好似我哋細個咧食嗰啲咁樣。哇，好多懷舊點心啊！價錢真係超抵。嗱，咁 round one 咧，我哋首先就試呢幾樣嘢先，有呢個魷魚鬚啦、牛仔骨啦、蝦餃、鴨翼，仲有呢個豬天梯啊！我好多年都未見過啊！豬天梯。我幫你影啊！舊式嘅執茶葉啊！